好啦，咁今次咧，我哋去開始咧，就去講最後兩篇關於心意更新嘅最後信息啦。咁而我哋就喺呢個時候咧，就講關於心意更新裏邊，我哋所以總括認為最重要嘅一個更新。邊個想知道最重要一個更新係咩？最重要嘅，最重要咧，喺我哋結束嘅時候咧，要俾你嘅更新就係成功。嗱，我哋聽喺今時今日喺全世界好多個地方，好多個國家有一個好大嘅革命，有好多人去經歷到，同埋去真身去感受到神喺佢哋嘅生命裏邊，喺佢靈裏邊俾佢哋嘅重生，喺身體上俾佢哋醫治，喺經濟上面睇到好多嘅奇蹟，係發生喺好多好似你一樣咁嘅人嘅身上。呢個就係神而家佢要俾全世界都知道，就係話而家佢真正係一個乜嘢嘅神。呢個就係乜嘢啊？就係話原來神係盼望去集合佢自己所有嘅旨意同埋計劃喺呢個生命裏面去使你成功。因為有三個好緊要嘅原因係神使你成功嘅原因嘅。每一個同家嚟講，就係因為你值得。每一個同家嚟講，你值得，冇錯啦。第一個咁好緊嘅原因就係你值得嘅，因為點解呢？神係按住佢嘅智慧，佢就按住自己嘅形象去創造你嘅，所以你嘅價值係非常之高。無論人哋話你點卑賤點好咧，你係值得成功嘅。你活喺呢個世界，你係配得佢成功嘅。好啦，而第二個就係每一個都同家嚟講，每一個同家嚟講就話神去做你嘅，係啦，每一個同家嚟講，冇錯啦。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人類係神手所做嘅最高級嘅動物嚟嘅。我哋係神手所做當中係最高級同埋最有智慧去掌管神所賜俾我哋一切嘅人嚟嘅。所以係神創造我哋，呢個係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咧。我哋要成功。第三，每一個同家嚟講，就係話神賜俾你同我一個無限嘅財富來源。每一個同家嚟講，冇錯啦，神賜俾我哋一個無限嘅財富來源。喺我哋天國比喻已經講過，就係話乜嘢咧？就係話撒種嘅律啊，喺呢個地上你發覺咧，雖然啊你話哎呀撒得種子多會唔會種到冇晒地方？唔會喎，而家你睇下呢個地上滿到處咧都係未開發嘅地方，到處都係一啲未能夠種到種子嘅地方。你發覺同樣喺呢個地上有好多嘅原料，有好多嘅原則，有好多嘅定律都未能夠俾人採納到，而佢用出嚟咧，去使到呢個世界更加係一個經濟富裕當中。我哋聽而家呢個世界需要更多有智慧嘅人，用一啲更唔值錢嘅物質去做成一啲最偉大最好嘅發明。就好似世界上曾經有一批人去發明咗用沙做乜嘢，邊個知啊？就係用沙去做而家你咧見到啊，而家喺每一次聚會我哋都用嘅。就係你見到無線咪裏面嘅零件，你會見到好多所有 Walkman，所有呢一啲嘅大型嘅，甚至小型嘅，由細到大，有到收音機、錄音機、電視機，全部裏邊呢啲最主要嘅晶體管咧，都係用沙做成嘅。你諗下，哇！真係竟然有人揾咁賤嘅嘢去做嗰啲，所以你發覺點解樣樣嘢都加價，電器平咧，成日都係點解？哇！越做越出越平，因為用沙做噶嘛，你明唔明啊？咁啊，梗係平啦。你知唔知而家有好多呢啲咁嘅橋咧嚇？神係創造好多原則、好多物質喺呢個地上，好多人啊，佢都未去攞到，佢未識得去引用呢一啲嘅喎。所以我話聽，你唔好諗住，如果咁多人識呢啲橋，呢個世界越嚟越窮。錯啦，你知唔知啊？呢個世界就需要咁多呢啲咁緊要嘅知識咧，去使到佢去突破佢嘅經濟嘅嚇。等佢唔需要用咁多呢啲資源啊，可以用一啲好唔值錢嘅嘢，可以做一啲咁偉大嘅嘢嚇。譬如蔗渣板啦嚇，蔗渣板就係前20幾30年前一個人發明嘅嚇，咁啊由日本去發明嘅，其實就係用人食嗰啲蔗渣啦，壓成一塊塊嘅木板啊。因為呢一個嘅發明咧，導致咧蔗咧從此咧即係成為一個非常之大嘅資源咧，可以做成建築好多嘅材料。而家好多嘅木屋咧，同埋好多好卡卡士嘅屋咧，都係用蔗渣板做，因為個堅硬程度同埋嗰個防水程度咧係甚至啊可以拍得住所有真正嘅木嘅。所以你會睇到呢啲嘅資源咧，我哋食完啲蔗渣掉嘅。但係而家呢啲嘅資源咧，你會睇到喺外國啊，好多地方去做砂糖都係用蔗做噶嘛。做咗之後嗰啲蔗渣點啊？燒咗去掉咗。但係而家佢做一啲咁昂貴嘅木板，可以做咁昂貴嘅傢俬，甚至而家你去 IKEA 而家咧，即係而家嗰個傢俬嗰度好多啲
床啊、凳啊都係用蔗渣蛋做嘅。你睇到呢啲係幾咁即係啊幾咁廢物利用啊！呢啲嘅 key 啊，呢啲嘅鑰匙，我話聽隱藏喺呢個世界裏邊，每一樣呢啲嘅物質咧，神做出嚟都可以俾我哋去變成一個無限嘅資源咧，去突破我哋嘅經濟，係咪？好啦，或者令你奇怪咧，原來咧點解成功咁緊要咧？原來我話聽咧，你嘅成功啊，譬如好似阿富仔你嘅成功，阿 Danny 你嘅成功，阿 Eddie 你嘅成功，阿德仔你哋嘅成功，你知唔知咧？關於你哋嘅成功生活或者成功嘅人生咧，係神一日到黑都成日諗住，你知唔知啊？神一日到黑都成日諗住嘅。約書亞記第1章第7至8節，神喺教導約書亞嘅時候，你發覺神最終嘅目的同埋神最終嘅計劃係乜嘢？係成功啊！喺約書亞一生裏邊，神最終嘅目的、最盼望佢能夠得到就係咩話？就係成功啊！呢個就係神想嘅，你知唔知啊？嗱，呢個就係我想俾你知道，呢個就係真正神嘅每一日啊，每一時諗起你嘅人，每一日嘅計劃，每一個偉大嘅行動或者聖靈嘅運行嘅時候，佢最主要希望有。我哋聽神嘅話語俾我哋知道，就係話絕對肯定，神係希望、喜歡你享用神所賜俾你嘅富足。而如果你接受呢本聖經係真嘅話，我哋聽你就只能夠去接受，就係話神係希望、盼望，就係話佢嘅兒女去享用一個成功嘅生命。嗱，有喺聖經裏邊咧，邊個想知道？喺聖經裏面有3個理由，即係3個最主要嘅理由，神希望你成功嘅最主要3個理由，邊個想知 ？OK， 好啦，第一個理由咧就係話咧，神係原來將你嘅生命咧係做成一個乜嘢咧？原來聖經講，原來你係一個見證，係咪啊？我想用一樣嘢好得意嘅嘢去對比。嗱，如果你係做一個咁想希望將你嘅公司嘅貨品去推銷啦嚇，或者將你嘅公司嘅名譽推銷啦，我想問下你，咁你嘅窗櫥嗰度咧，會放係最差嘅貨品啦，定係最好嘅貨品咧？嚇，邊個會放最差嘅佢就嚇冇人㗎，我相信冇人會放最差，個個都會放最好嘅貨品啊！點解啊？因為你去將你嘅名聲去提高啊嘛，同埋俾人知道哦，你真正嘅實質，你有咩啊？你有實力嘅，你有實力噶嘛嚇，你勁嘅，你係得嘅，你真係有實質嘅。同樣就話，你知唔知我哋嘅生命就係一個見證？見證呢個神係咩啊？係窮定有錢啊？有錢。見證呢個神係冇能力定有能力噶？係有能力。見證呢個神係愛定恨啊？愛。所以神要我哋去愛，神要我哋去付出，神叫我哋有能力。嗱，呢個就係點解聖經裏面咁多地方教導嘅原因。原來你就係乜嘢啊？跟我講啊，跟我講啊，你就係窗櫥裏面嘅陳列品啦。冇錯，你就係你會將神將佢咁多裏邊咧最好嘢咧，佢都要擺出嚟嘅。所以第一個呢個就係神點解要你成功嘅原因。我哋睇下，大家我哋睇下《哥林多前書》第1章第27節，《哥林多前書》第1章第27節。咁啊，神嘅揀選世上愚拙嘅，叫有智慧嘅羞愧啊；又揀選世上軟弱嘅，叫那強壯嘅羞愧。嗱，你知唔知點解呢度咁講咧？即係話神揀選世上愚拙嘅。咁揀選愚拙，咁係咪有得佢繼續愚拙？咁呢有智慧就羞愧嘅啦，唔會喎。呢有智慧會恥笑佢嘅，係咪？啊，神你揀啲咁蠢嘅嘢，唔係啊！神揀上喺世上嘅愚拙嘅，然後叫佢點樣啊？有智慧，有智慧到一個階段咧，成為神最高級、最勁、最有智慧嗰班人，而叫世上嘅人咧點樣啊？羞愧。而揀選世上軟弱嘅、冇能力嘅，但係佢加乜俾佢啊？加能力俾佢，叫世界上面靠著血氣、靠住車、靠住馬、靠住軍隊嗰啲人咧。嗰啲以為強壯人都羞愧，所以我哋再讀呢一節，因為神嘅揀選世上咩啊？愚拙嘅，係咪叫有智慧嘅恥笑啊？唔係啊，叫有智慧嘅，叫有智慧嘅羞愧。又揀選世上軟弱嘅，叫那強壯嘅羞愧。冇錯，呢個就係神嗰個嘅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咧，原來想希望做嘅，就係話原來就係話神希望喺你生命裏面每一個範圍啊。無論你嘅身體啦，無論你嘅思想啦，無論你嘅智慧啦，無論你嘅經濟啦，每一樣，甚至你嗰個嘅社會生活啊，你嘅健康啊，每一樣，神都希望係點樣啊？係一個最好嘅見證嚟嘅。嗱，呢個就係神原來佢喺你嘅生命裏面所做嘅，因為你係最好，係佢嘅見證啊。第二就係話，原來神有第二個心意就係點解佢要你成功？我哋睇下提摩太前書第5章第8節。提摩太前書第5章第8節，
原來咧你可能想都想唔到嘅，原來神要你供應你嘅家庭。佢話乜嘢咧？因為人若不看顧乜嘢？人若不看顧咩？親屬，就是背了乜嘢真道，比不信嘅人還不好。不看顧自己家裏嘅人更是如此。神係祝福你嘅經濟，要你去做咩話？原來要你照顧你嘅親戚同埋你家裏面嘅人，包括你嘅仔女啊，你嘅太太。我係聽在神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羞恥。如果你嘅仔咧成日着嘅衫都要係即係去嗰啲雜架攤啊，或者啲街邊都買啲二手嘅人哋着過晒嘅爛鞋爛衫去着，在神嚟講係好羞恥嘅。神唔希望你無論食嘅又唔夠，用嘅又唔夠，着嘅又唔夠。神希望嘅，神希望富富足足咁祝福你咧，係希望你同埋你嘅家庭都能夠有足夠，並且足夠有餘，並且去照顧你哋嘅親戚嘅。呢個就係你話有人，你話但係有人教窮好喎，咁起碼我發覺聖經唔係咁講嘅。我哋真係讀就話，如果你唔能夠做到呢樣嘢，你根本連不信都不如啊！咁話嘅喎，所以呢個我相信就同好多人嘅諗法就唔同啦。係感謝主，係咪？我哋有本聖經俾我哋知道，呢個就係神原來祝福我哋富足嘅。成功嘅。第二個理由，第三個邊個想知道？呢個勁啊！呢個第三個理由聽住啦。原來神係希望咧，聽住啦，神係希望咧，我哋去支持同埋推行神最偉大嘅使命，就係主耶穌所賜俾我哋，所命令我哋去執行一生裏邊最大嘅使命，就係乜嘢啊？就係乜嘢？我哋睇下馬太福音第28章第19節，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門徒，奉父子嘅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你知唔知有一樣嘢？你要去，即係話去非洲大陸好多地方，你知唔知要錢嘅？要搭飛機嘅，要搭船嘅，係咪？就算你最平撐艇仔去，你都要買架舢板去係咪？或者係平到舢板都唔要，諗住揸個水泡遊去美國，咁你都要買個水泡，你都要錢嘅。你呢個去字已經要錢，但係你知唔知去唔係話就咁傳福音喎？如果去傳福音咧，咁又要更多錢啦。但係去使佢哋做神嘅門徒咧，就更加多錢啦。呢唔知點解？傳福音你可以好似我哋街頭咁報道講完信咗主咩啊？信咗主拜拜咁天堂先見咁樣，今日走咗噶啦。你知唔知使一個人去作神嘅門徒要幾多錢？你知唔知要睇幾多屬靈書籍啊？你知唔知每一本書都唔平啊？你知唔知你好多時你甚至帶嗰啲人信主咧，就好似彼得咁，好多或者好多主耶穌嘅門徒，佢哋唔係喺社會當中係最高級、最富裕或者最有知識嘅人，係好窮嘅，甚至你要點供應佢嘅經濟或者好多嘢咧係要點要照顧埋佢嘅。所以我話你聽，如果你去訓練，即係去訓練一門徒，你又要供應佢屬靈裏面嘅認識書籍同埋好多甚至去生活起居一啲嘅需要，你知唔知係要幾龐大嘅經濟？所以神要你成功嘅原因就係乜嘢？就係話原來咧金錢咧就係話可以去幫助同埋去推廣神呢個最偉大嘅使命。冇錯，有人講過話錢喺一啲不信嘅人手裏邊係一個網絡，冇錯。但係你亦要記住，錢喺一啲相信主嘅人嘅手裏邊係一啲工具。去行使神嘅旨意，每個都同大家講啦。錢喺神嘅僕人手裏邊係啲工具去行使神嘅旨意，冇錯啦。因為我話你聽，神係希望你用呢個廣大，就好似啲沙土呢啲嘅泥土咁大嘅呢一啲嘅資源去發掘呢啲嘅資源，去成功之後咧，用呢啲嘅資源去做神嘅工作，去建立神嘅教會，去建立好多差傳，建立好多差會，建立好多基地，建立好多福音電台，建立好多福音嘅電視，建立好多呢啲嘅甚至係人造衛星甚至建立好多好龐大嘅呢啲可以去收割好多人嘅靈魂嘅呢啲嘅侍奉，去將主耶穌基督呢個信息嘅帶到全世界，將呢個救恩帶到全世界，帶到任何人去聽呢個信息都能夠重生得救。呢個就係神第三個要你成功嘅原因。好啦，原來成功係乜嘢呢？嗱，有好多人咧以為成功咧就係得到權利或者得到一啲嘅位置得到一啲好出名即係好多人認識佢即係有名有利有錢有屋有田咁樣，咁就叫做成功。嗱，但係我想同大家去按住聖經去定一個真正你應該對成功一個嘅睇法。亦有一啲人咧，佢又定準就係話成功就係話我哋喺人生裏邊去定一啲嘅標準，而定一啲嘅目標而呢個目標咧
你完成咗就係成功啦。錯啦，因為點解？就算你完成咗一啲你嘅目標咧，你都不一定開心嘅。譬如好似你哋都試過啦，由細到大係咪？你一啲嘅目標，以前係買機械人或者買洋娃娃，一陣間就買煮飯仔，一陣間就讀書，一陣間讀完書話結婚。好多時你完成呢個目標，你都不一定開心㗎。因為點解咧？因為有好多時佢唔能夠換嚟一個內在真正嘅一個喜樂同埋開心嘅。嗱，原來按住聖經裏面一個簡單關於成功嘅一個定義就係乜嘢咧？願聽住咯，就係完成同埋去成就神喺你生命裏面嘅目標。因為點解？原來完成呢一個目標咧，我就包你可以開心，包你有一個內在神所賜俾你一個嘅成功感，一個真正嘅開心。原來就係話有3個 key 喎，跟我講，跟我一齊宣告，就係話去成為神想你所成為嘅，成為神想你所成為嘅。好啦，譬如神想你成為一個屬靈偉人，你走去成為一個保鞋佬咁樣，咁呢個就係肯定唔係太開心啦。好啦，而做神第二個原則，第二個你要宣告，一齊跟我宣告，就係做神希望你所做嘅，冇錯啦，做神希望你所做。第3，擁有神希望你所擁有嘅，冇錯啦，呢一個就係話成為、做同埋擁有，呢個就係叫真正嘅成功啦。第二，點解咧？因為我話俾你聽啦，原來你如果憑你自己嘅方法嘅時候咧，你會成為一種人。譬如我定一啲標準而我達到，你會係成為或者係你會點樣咧？即係話去爭取到你所喜歡嘅，爭取到你所喜歡嘅。但係你知唔知爭取到你所喜歡或者你所需要嘅係唔夠嘅？嗱，譬如我舉一個例，有好多人，譬如好似有一個男人咁啊，曾經有個咁嘅記事，就係一個人咧，佢中意一個女仔，哇！佢話我娶到呢個女仔就好啦，我就能夠同佢結婚就好啦，哇！呢個就係我喜歡嘅。但係當佢同佢結咗婚之後，發覺呢個女仔一生裏邊喺佢嘅生命裏邊咧，喺呢個男人生命裏邊最叻咧就係使到佢發生好多口角啊、鬧交啊、離婚啊、打交鬧交啊，充滿咧一個慘劇嘅人生。你發覺原來係呢個女仔一生最叻做嘅。嗱，冇錯啦，你擁有你所中意嘅係唔夠，聽住啦。原來我正係講嗰3樣嘢，嗰3樣係咩話？成為神想你成為嘅，做神想你做嘅，同埋擁有神想你所擁有嘅，就能夠使你點樣咧？聽住咯，就係唔係去爭奪或者去得到你所喜歡嘅，係喜歡你所得到嘅，明唔明啊？嗱，如果你有個嘅嗱，好啦，你就追咗個女仔啦，啱唔啱？原來咧，當你能夠達到神呢個目標嘅時候咧，你擁有呢樣嘢嘅時候咧，你能夠享用到佢，你能夠喜歡呢一樣嘢，能夠到一生之久你都唔會後悔你做錯呢樣嘢。呢個係咪豈不是更好？冇錯啦，呢個就係真正成功嘅定義。原來真正嘅成功，聽住啦，原來成功咧係一個旅程嚟嘅。今日講成功係一個旅程嚟嘅。原來成功佢係點樣咧？佢係一個漸進式嘅成功，唔係好似一個地方咧，聽日你去到咁就到咗啦。唔係噶，原來成功係不斷係今日嘅，唔係聽日嘅，唔係將來嘅。就好似人生裏邊咧，你有好多咁由 A 至到 Z 咁多件嘅禮物，而你不斷喺你人生裏邊由 A 去攞到 Z。原來好簡單講就係話，成功對任何人嚟講都有一個唔同嘅任何嘅唔同嘅定義，唔同嘅需要嘅。譬如點解咧？因為原來呢個按住佢哋嘅喺神裏邊嘅成熟程度咧，而去得到嘅噃，而去需要嘅。譬如我舉一個例，如果你有個蕭榮美咁，蕭榮美即係傳俾個女啦。你而家走去送架 Rolls Royce 俾佢，有冇用啊？淨係準俾佢用嘅啫，淨係屬於佢嘅啫，唔準第二個幫佢揸，送俾佢有冇用啊？冇用嘅。點解咧？因為按佢而家嘅長大同埋成熟程度，呢架車對佢冇乜用，甚至你上架車開咗撻着火，幫佢開埋車嚇，即係踩埋油咁樣都去瞓喺個軚盤上。當然啦，或者趴喺上面啦，佢冇辦法揸得到嘅啦，唯有趴咗喺個 Rolls Royce 嗰個軚盤上，拱咗架車行。你會最尾會點樣咧？肯定佢就唔會點享用到呢架車。反而咧，你俾邵明美一樽嘅牛奶或者一樽嘅奶粉俾佢飲嘅時候咧，認真唔同咯。但係點解咧？原因就係佢個成熟程度喺而家嚟講，佢反而唔係需要一個好大好有錢嘅 Rolls Royce，係反而一樽好冇乜價值嘅幾蚊或者2-3蚊嘅一樽嘅牛奶。嗱，冇錯，呢個就係嗰個分別。而你知唔知道就係話有好多嘅基督徒咧，
喺人生裏面都係咁嘅。將來或者少榮美到去20零30歲嗰陣咧，你俾個 Rolls Royce 上去就差唔多，係咪？冇錯啦。但係唔通呢個 Rolls Royce 冇價值啊？唔係，原來人生就係咁，人生成功就係咩？原來人生就係所講係一個漸進式，由 A 至 Z 嘅。你又先攞咗 A，然後攞 B，攞完 B 又攞 C，或者如果你發覺你家長啲人唔係好識英文，你講係1、2、3啊，先攞完1啊攞2，攞完2攞3。但係問題話好多人咧就跳級啦，咁我未攞1我攞10。嗱，我話你聽呢個對你人生裏邊咧係一個好大嘅悲劇嚟嘅，因為點解咧？記住，任何唔同嘅人喺唔同嘅時間當中所需要嘅嘢咧，都係唔同嘅，所以你要留意，同埋你需要知道，就係話喺你人生嘅旅程裏邊，今日或者你唔能夠譬如好似舉個例啊嚇，你喺位弟兄，你好希望將來哇變成好大用你嘅大嘅復興佈道家，但係今日你有妻有兒係咪？你又要養家，你而家未能夠去到你將來神叫你去到嘅目標，但係今日你有你自己嘅工作，你要做好佢；你有你嘅見證要做好佢；你有家庭你要養好佢；你有個仔女你要教好佢。到有一日你慢慢漸進，神每一年每一個月，佢都不斷將佢所需要加俾你嘅嘢加俾你，使你能夠享用你每一年所過喺呢個地上所度過嘅日子。然後到有一日，就係神指定嗰一日，你做神所要你做嘅嘢，而你擁有神所要你擁有嘅恩膏，而你去成為神所要你成為一個嘅傳道人。嗱，呢個就係叫做真正嘅成功，而呢個先至會真正俾一個內心嘅裏邊嘅開心俾你。呢個就係神希望喺你人生裏邊每一個範圍當中啊，你都能夠去達到呢樣嘢，同埋做到呢一樣嘢嘅。冇錯，神係希望我哋點樣啊？神希望我哋喺我哋嘅屬靈，喺我哋嘅身體，喺我哋嘅情緒，喺我哋嘅經濟，喺我哋嘅同社會之間或者係人際之間嘅關係，同埋家庭之間嘅生活啊，喺呢啲每一個嘅單元，每一個嘅範圍當中咧，都能夠去成功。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講到心意更新嘅原因啦，係咪？心意更新我哋教你每一個範圍、每一個領域當中咧，都能夠點樣啊？去進到呢個領域。呢個亦係點解我哋最尾嘅時候，我哋總括嘅時候用成功去總括佢。所以你睇到呢個就係神喺我哋嘅生命裏邊要我哋做嘅。而家最尾我想同大家去講出4點，我哋點樣去得到呢個成功？邊個想知道我哋有4點可以得到呢個成功嘅？好啦，第一點就係第一點就係咧，曾經有一個遊戲，唔知大家玩過未啊？就係一個咩遊戲咧？就係話我喺好細個嗰陣咧，就已經即係識得玩呢個啦。不過可能唔知你哋玩唔玩？有冇玩過呢一個啦嚇？呢個遊戲有陣時自己同自己玩都得㗎，有陣時你同人玩都得㗎。就係叫做一個叫做願望遊戲啊！即係你同譬如好似同每一個同個鄰舍大家走埋一齊咁樣，你願望啲乜嘢啊？我願望啲咩？大家鬥願望一啲偉大啲嘅嘢，有啲係願望1000蚊，有啲願望買公仔，有啲願望買衫仔咁樣，係咪？啲細路仔玩，每個即係有陣時兩個走埋一齊嘅時候，大家去願望一啲嘢嘅。嗱，但係咧，你會睇到咧喺一啲嘅願望當中，譬如好似舉個例啊，曾經有個 case，有個細路仔走埋一齊咧玩，佢諗緊點樣，即係憑一個嘅願望咧，係達到成為嗰班細路仔最聰明嘅其中一個人，就係乜嘢咧？佢就話我嘅願望，如果我有一個願望就係我希望我所有願望都能夠完成。呢個一個願望啫，係咪？但係呢一個願望就使到佢所有願望都唔完成到啦。咁結果呢個細路仔後尾喺嗰群細路仔就成為阿頭。但係我而家要講，原來人生同埋喺聖經裏面都有一個咁嘅願望㗎喎。你可以原來你求一樣嘢，而呢樣嘢就使你所有願望都完成嘅。邊個想嚇？原來有一種嘅，你話哎呀呢個細路仔係貪啦點點點，但係原來喺屬靈裏面都有。呢度就係一樣，就係話神同所羅門玩一個願望遊戲喎。佢突然間去所羅門面前話：你想求乜嘢？你想我俾啲乜嘢你？哇！呢個願望緊要。你知唔知佢又係一樣咁喺當時嚟講啊？嗱，但係咧呢個就等於神就同帶到所羅門嚟到一排嘅門口裏一幾千幾萬間門口。佢話：好啦，呢度每間門口都有一個寶庫，裏面有錢啦，有名譽啦，有女人啦，有地位啦，有開心啦，有成功，有家庭，有兒女啦，有國家啦，有經濟啦。好啦，呢度我哋有一大抽鎖匙，你要邊一條邊一條啫嘛嚇，即係邊一個願望嚇。咁但係咧，我哋睇下所羅門佢點答。結果你發覺咧，我哋得一路讀落去，你發覺所羅門佢求乜嘢啊？佢同神求乜嘢啊？佢求乜嘢？求智慧啊！而結果神回答佢話：你揀一個最好嘅，你已經揀咗一個最好嘅一個嘅 key 啦。點解咧？因為原來咧，佢揀咗嗰條鎖匙咧，係一條百合匙嚟嘅，就係所有門都開得晒。冇錯啦，原來我話你聽一樣嘢，智慧就係你願望當中嘅願望，就係能夠使你所有願望都能夠達成嘅一樣嘢。呢個就係點解我哋
成日都教智慧㗎。喺主日成日我哋教啲好實際嘅嘢。點解哇嗰啲嘢你話點解平時我諗唔到嘅咧，做唔到嘅咧，我平時唔知嘅咧，而家你講咗之後我好容易能夠做得到，我可以能夠引申咗出嚟。呢個就係智慧啊！智慧就係可以打開你人生裏面所有願望之門嘅，佢能夠使你擁有所有你所需要嘅嘢。而呢一個咧就係神所賜俾我哋嘅。因為點解啊？因為原來藉着智慧你睇任何嘢咧，係經過神嘅眼中去睇；你聽任何嘢，經過神嘅耳朵去聽，去感受每一樣嘢咧，你就係藉着神嘅感受去感受嗰樣嘢。而你行一生嘅道路係藉着神嘅真光去照耀你，而你嘅思想係藉着神嘅思想去幫你思想。而我話你聽一樣嘢，就係呢個就係神所賜俾我哋智慧啊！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所幫助我哋。曾經我哋講過話，成功等於咩啊？預備加上乜嘢？預備加上機會。你知唔知世界上宇宙裏邊有乜嘢力量係打開咗機會之門啊？嗱，預備加上機會等於成功。再講，預備加上機會等於成功。邊個想知道乜嘢係打開機會之門㗎？就係明白啦，就係智慧咧，就係打開咗機會之門。我話你聽到而家，如果有任何人啊，好似神一樣啊，好似神嘅思想一樣，好似神嘅眼一樣，好似神嘅耳朵一樣，好似神嘅感受一樣，佢能夠一夜之間成名，一夜之間能夠賺大錢。因為點解？如果佢能夠知道金融裏面嗰個嘅起跌，係咪？佢能夠知道金融裏面聽日嘅起跌、後日嘅起跌，或者任何一啲大嘅投資嘅變動嘅時候咧，我話你聽，佢一日之間可以發達啦。嗱，同樣一樣，呢個就係神所要賜俾我哋咧，我哋能夠藉着呢樣去成功嘅原因啊。咁當然啦，我哋唔能夠話藉着今日喺一日之間咁啊將智慧教晒你，因為主日啊同埋家在要不斷，我哋會不斷供應俾你嘅。呢個就係開晒所有門嘅鎖匙。邊個想知道第二個鎖匙？第二個開成功之門嘅鎖匙啊？好啦，第二個就係咩？神嘅話啦。我話俾你聽咧，喺聖經裏邊啊，你發覺點解佢充滿晒關於解決經濟問題嘅教導，關於解決朋友問題嘅教導，關於解決家庭問題嘅教導，解決家庭婚姻問題啊、關係啊、社會問題啊、人事問題啊、丈夫同太太啊、丈夫同仔女啊。因為原來聖經裏邊係一本咩書呢？原來佢解決咗唔單止係解決晒呢啲問題，並且去解決點樣你緊張啊、有壓制啊、被邪靈附身啊，或者經濟有問題啊、甚至道德有問題啊、思想有問題啊時候，佢到一個極限，甚至教你心意更新添，係咪？你發覺點解咧？點解啊？因為原來神嘅話咧就係一本成功秘笈啊！跟住講成功秘笈裏面就係講話你無論喺邊一個領域、邊一個範圍咧，你哋都可以成功嘅。而聖經為咗乜嘢寫成嘅？原來為咗你同我嘅成功。最基本就係成功地進入天堂啦，係咪？每一個同家嚟講，我哋會成功地進入天堂噶啦，係啦，冇錯啦。第二呢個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就係第二個聖經，即係第二個 key 嘅。因為點解咧？你需要有呢一本嘅教導去製造你一個成功嘅人生，去幫助你喺你人生裏邊咧去改變。你唔係再係一個受害者，你而係一個得勝者。你唔係再一個奴隸，你係一個神嘅兒女。嗱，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好大嘅改變，甚至聖經佢教你唔單止教你點處理，教埋你點諗嘢、思想，去改變你嘅思想，去改變你重新去更新咧，成為一個預備一個真正成功嘅一個嘅生命嘅開始。好啦，而咧第三個咧，邊個想知道第三個打開成功之門啊？就係去認識呢一個為你製造成功嘅製造者，就係邊個？就係主耶穌基督。原來佢係為每一個人。每一個男、每一個女、每一個喺呢個地上嘅人咧，佢都願意為佢製造一個成功嘅生命。啊，撒旦就唔同啦，撒旦調轉佢點樣啊？佢希望喺你嘅腦裏邊，喺你嘅思想裏面，去畫一幅咧你好差嘅圖片，係用罪疚感啊，你犯個罪走嚟控訴你啊，佢用嗰啲軟弱、用啲罪啊去整你。我聽啊，佢首先罪同埋呢啲嘅試探係佢第一個擺入嚟嘅，而佢擺入嚟之後又去控訴你話你點解你要諗呢樣嘢？你發覺呢個撒旦自己去做，佢做呢啲嘢為咗乜嘢咧？佢做呢啲嘢就係為咗使你去失敗。但係調翻轉，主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係希望做咩啊？原來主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就係去將神嘅形象去彰顯出嚟，將神嘅心思意念同埋將神嘅計劃去彰顯出嚟，就係話使人類去成功啊！你知唔知啦？原來就係使人類去成功啊！原來神係一個好嘅神，係一個成功嘅神，係一個去願意去給予嘅神。你會睇到主耶穌基督見到人哋孤單嘅時候，佢花時間落去同佢溝通。你發覺喺聖經裏面有一啲即係稅吏啊，或者一啲嘅有錢佬啊，佢係好孤單，喺啲樹上面，甚至喺好多地方去等候主耶穌。但係主耶穌讓佢哋點樣啊？有時間可以同主耶穌自己去溝通。你會發覺主耶穌見人孤單嘅時候，佢同人溝通；佢見到人哋有病嘅時候，佢會點啊？去醫佢。因為點解啊？原來主耶穌嚟到冇錯啦，就係為咗人類有一個成功嘅生命。當主耶穌基督去見到人
去無知嘅時候，佢會教導佢。主耶穌見到人哋肚餓嘅時候，佢餵養佢。主耶穌見到人去活喺一個非常之介乎於即係求求其其嘅生活嘅時候，你發覺主耶穌話：你要做門徒，你要有一個新嘅標準，呢個標準係高過法利賽人文士嘅標準。因為點解啊？因為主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就係為咗使我哋去成功嗱，所以你需要認識呢一個成功嘅主宰，一個成功嘅創造者。呢個人就係主耶穌基督。而第四個最後一個嘅 key，我想教俾你哋聽，就係撒種洗利成。咁你話呢個我都聽過，但我而家要講一個 key 啊，關於撒種裏面有一個 key，你從來未諗過嘅。聽住啊，每個同家講話一定要聽下呢個嚇。好啦，聽住啦。原來咧有一樣係可能你哋冇諗過。首先你要知道，第一我哋要講一個嘅有嘅缺陷咧，你哋要小心。即係你一定要知道咧，就係話撒種一定要係個心要預備好嘅，係咪？如果有個自私嘅心，可唔可以撒種同埋種翻出嚟？唔得㗎。但係如果你聽咗關於撒種嘅教導咧，你聽完之後咧，哎呀，我要爭住撒種，爭住撒種啊咁。嗱，你發覺咧，如果係咁嘅時候咧，你係咪有個自私嘅心啊？咁而你撒種係咪枉然啊？冇錯啦，就算你付出1/10或者好多嘢，你嚟自一個貪念嘅時候，你嘅心係咪好啊？唔係，而你有冇神會唔會俾翻100倍你啊？唔會噶，你種嗰啲嘢種唔翻嘅。咁你話哎呀日華，咁我點好啊？嗱，我有一個方法教你咧，包你咧就一定咧就可以杜絕呢樣嘢嘅。而並且就係話咧，你可以能意想不到，原來呢個都係一個撒種嚟嘅。原來可以撒一個咩？機會嘅種。今日講機會嘅種，咩機會嘅種？點為之機會嘅種啊？聽住啦，原來我哋一生裏邊咧。嗱，譬如好似我哋教會係咪有 nursery 嘅？邊個記得我哋有 nursery 嘅湊 B B 仔嘅？嗱，你睇下呢啲人咧，佢走去 nursery 裏邊，佢湊 B B 仔，佢係俾我哋俾其他人有機會啊去撒種，或者有機會去聽神嘅話，係咪？係咪先？嗱，即係話呢個人係製造機會或者係甚至咧使到去幫人製造機會，使人成功。嗱，你知唔知原來你撒一啲咁嘅種子嘅，你製造機會俾人成功嘅時候，神會俾翻咩你啊？神俾翻100倍嘅機會你。所以有啲人咧，哎呀，我爭住撒種，我冇乜機會撒種啦。嗱，咁你想有多啲機會嘅時候，你應該點樣？你係製造多啲機會俾人。嗱，譬如好似嗰啲，即係我哋好感謝神，有好多個姊妹好願意喺 nursery 裏面去做，但係即係有啲就冇啦。但係你會睇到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榜樣，同埋一啲好偉大嘅心嚟嘅，即係話你發覺 nursery 有咩種撒啫？咪即係對住啲細路仔，錯啦，佢哋係撒緊啲機會嘅種子。即係話佢俾機會佢啲朋友，佢俾機會佢啲弟兄姊妹，能夠有機會去成功，去聽神嘅話。你知唔知道呢啲姊妹將來會點啊？佢會有更多機會聽神嘅話，係比任何人都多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撒咗機會嘅種子。跟我講機會嘅種子，因為原來你咁做嘅時候咧，聽住你話，哎呀咁有乜可能啊？我製造機會俾人哋，會使到自己有更多機會成功啊？咁有啲咁嘅嘢咧？嗱，我用一個好簡單嘅例子，我就算唔從燒錢去睇。我淨係同實際事件睇，但係當然啦，超前裏面仲犀利100倍係咪？但係你從實際睇啫嚇。如果你譬如你製造好多機會俾人成功，你其實製造一樣嘢叫做機會領域。點為之機會領域啊？你知唔知咁嘅時候佢會製造一個機會領域喺自己身邊嘅？因為佢所有朋友都係好成功嘅，好成功嘅話嗱，就等於咧有一個人佢製造好多機會，使好多人旁邊嗰啲人富足，係咪？咁使到佢所識嘅朋友、所識嘅最死黨、最老友嘅人，全部都有錢佬嚟嘅。佢製造一個種叫做富足領域，就好似如果你製造成功咁樣一樣啦嚇，就會做到一個成功領域。因為你身邊嘅人所有人都因為你而成功啊嘛，富足都一樣嚇，你可以製造一種富足嘅領域。而呢種領域咧，你話相對嚟講會唔會使你更多機會去成功，或者更多機會去富足咧？會噶噃，會噶喎。如果你譬如好似舉個例，你製造更多有錢佬出嚟喺你嘅身邊，我覺得。嗱，咁佢哋係同你咁死黨啦嚇，而你又製造咁多機會使佢哋成功咧，相對啊，佢哋咧就會製造翻啲機會俾你，而俾翻啲機會你，而你所得嘅機會係遠比當日佢哋能夠所得到更好。因為點解咧？當日你啊只係自己係一個普通人咁樣去幫佢哋啫，但係今日佢哋而家成為一個成功者去幫你。啊，所以就算從一個普通嘅例子嚟講，唔從超自然嚟講，你都會製造一種叫做成功嘅領域。呢種嘅成功嘅領域或者成功嘅區域咧，係會使到你活喺一個生活一個環境當中咧，係更易遇到成功嘅，更多機會去成功嘅。呢個就係從機會去講啦。你製造咁多機會俾人成功，而將來你知唔知啊？你一定會收翻100倍嘅機會咧，可以更成功。包括神嘅話，知唔知啊？所以你會睇到有啲人咧係嗱，譬如我點樣做啊？即係又話咁樣，譬如好似啱啱我哋過咗2-3個禮拜有個醫治，已經過咗啦嚇，有醫治聚會。你發覺有啲弟兄姊妹咧，佢
佢哋已經殺咗好多種啦，佢寧願咧喺背後默默耕耘做一啲嘅工作咧，冇機會殺種嘅。嗰啲咧可能係湊 BB 仔啊，可能係喺門口去接待啊。但係醫治嗰啲成班喺出邊醫喎，但係佢係仲喺後邊做緊一啲嘅嘢，佢冇機會去按手，冇機會殺種啊。但係佢自己付出去製造啲機會俾其他弟兄姊妹咧可以殺種。但係你知唔知呢個人最後點樣？佢自己都會有100倍嘅機會咧去收翻翻嚟。同樣就係話醫治又係啦，經濟又係啦。成功又係啦，好似做呢份工呢份真係一個好嘅機會我可以得呢份工。但係有個弟兄更加俾你需要，你讓咗呢個俾佢做。我哋話哎呀，咁會唔會蝕底？唔會，因為你將來會有翻100倍嘅機會。做嘢又係，喺經濟裏面又係，喺神嘅能力裏面又係，喺研讀神嘅話裏面又係。呢個就係神希望喺佢家裏邊咧，好多人都識得去服侍。所以點解你會發覺喺聖經裏面講話，所有謙卑嘅神一定會升高，因為呢個就係殺種噶啦。即係話僕人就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名詞，就係話專係製造機會俾人哋成功嘅。你發覺僕人啦，佢會做一啲最謙卑嘅嘢，做一啲最唔起眼嘅嘢，使人哋去得晒所有嘅名堂好似以利沙咁樣做嗰陣使到以利亞威晒啦，又幫佢洗手洗腳。但係你會睇到咧，但係最後得翻雙倍嘅機會係邊個？就係以利沙。你會睇到，冇錯啦。呢個就係神所希望我哋人生裏邊所達到同埋所得到。曾經有一個人都係咁樣嘅，曾經有個細路仔佢聽到呢一個嘅信息咧，佢聽咗之後，哇，覺得好啱啊！結果咧決定去做呢樣嘢。結果佢翻到去個公司嗰度咧，佢就同個老闆講話，佢話老闆，我想使到你成功，我要為你嘅緣故，我要盡我所能去使你成功。我希望使你更加比以前咧更容易成功，更多機會成功。佢話咧，使你成為世界上最好嘅 boss 最好最賺到錢嘅 boss， 賺到更多錢佢話好簡單，你話俾我聽，你需要我做啲乜嘢，使你更加成功？你將你最難做嘅嘢俾我做啦，最辛苦、最影響你時間嘅嘢俾我做，最能夠去釋放你，使到你能夠做得最多嘢嘅，你俾我做啦咁樣咁結果呢個嘅年青人嗰個 boss 咧，哇，聽到之後，哇，直情嚇一跳，爭啲喺凳攆落嚟。佢話：我從來未聽過人咁同我講過嘢。佢話：你點解咁樣咁好人要使我成功咧？你究竟為咗乜嘢咧？呢個細路仔佢話：因為我相信神，我相信神，因為我咁做嘅時候咧，佢祝福翻我我今日所以我願意去使你成功，使到你賺到更多錢使到咧，譬如好似而家我薪水每個鐘頭得5蚊啦如果你賺得更多錢嘅時候，神會藉著你祝福翻俾我，就將我加薪加到6蚊一個鐘咁樣佢咁同個 boss 講。個 boss 聽完佢話唔使啦。佢話而家你已經由5蚊加到6蚊。佢話我會為佢話如果真係單即係得到一個好似你咁好嘅一個嘅職員咧，我值得俾幾高薪水都抵。你諗下呢個細路仔單憑聽咗呢個信息，一日之間佢升咗薪水。因為點解我話咧？呢個就係神所俾你嘅祝福咯。呢個人就係咁樣，佢得咗呢個嘅祝福，而得咗呢個嘅成功。好啦，咁今次呢個信息咧就到此為止。